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率先將自然療法、同類療法同埋碗腸水療引進香港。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排除體內毒素，增強自身免疫系統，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電話25773798，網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自古以嚟，神秘事物不斷都衝擊住人類文明每一個角落，解釋唔到，卻又似有還冇嘅故事，永遠都引人入勝。究竟越嚟越多神秘現象嘅發生，代表住啲咩呢？今晚就等我哋一齊啟動神秘學研究檔案。歡迎收聽 MJ13， 我係你嘅節目主持卓飛。咁啊，上個星期咧過咗個農曆年啦，今個星期咧就回歸呢個正常啊。上個星期乜嘢都冇，所以我一個 solo 啊。咁多謝啦，有啲聽眾都支持嘅，有啲聽眾都覺得好聽嘅。咁我相信亦都有唔少聽眾咧聽到一半已經瞓咗啦。咁因為一個人講咧係好精神分裂嘅，不過我要分享多一樣少少嘅感受俾啲聽眾朋友聽咧，就你會可能會覺得好笑嘅。作為一個節目主持咧，即係喺做一集節目裏邊咧，其實應該要有少少嘅技巧咧，係做到希望喺個節目入邊，姑勿論個聽眾一個人聽或者成班人聽都好啦。其實係喺個節目入邊需要做到同個聽眾有一個言語上高嘅類似一個叫做互動啦，一種 interactive 嘅感覺嘅。咁所以喺個節目入邊咧，我盡量都會講到好似直接同電腦旁邊或者聽緊呢個節目嘅聽眾，好似直接同佢對話咁樣嘅效果。咁啊，做完呢個節目之後咧，咁啊，第一我好少聽翻自己嘅節目嘅。錄完呢一集出街之後咧，我都覺得啊，不如聽一聽個效果點啦咁。咁我就選擇咗有一晚嘅晚上咧，咁就即係我發覺我廁所係好好用嘅。咁我喺呢個廁所嘅過程入邊咧，咁就開咗呢個上一集嘅 MJ13，咁就自己喺度重聽。咁咧開始去到有一個位置咧，就覺得件事咧係非常之精神分裂嘅，因為當我聽到自己嗰把聲同我喺度溝通緊嘅時候，我再諗下，咦，原來嗰把聲係我自己嚟喎。咁跟住好似完全唔記得咗自己節目入邊講過啲乜，跟住就似係同一個空氣入邊嘅另一個卓飛喺度對話緊嘅時候咧，嗰種感受咧係非常之恐怖。所以咧我係即刻聽完一節就停咗，唔敢再聽落去嘅，因為好精神分裂啊嗰件事。Anyway，都多謝有啲聽眾嘅支持啦。咁啊，今日咧就唔再 solo 啦，因為今日咧就有位
嘉賓咧就坐咗喺度。咁可能咧，如果有聽原網台嘅聽眾朋友咧，咁應該都有聽呢位嘉賓嘅聲音嘅。咁佢咧就係深夜的寂靜放映室嘅 Eden 嘅蠍子王。係，大家好啊。係啦，咁啊 Eden 咧就原來我哋對話嘅過程入邊咧就發現，原來 Eden 咧都係一個神秘組織嘅研究者嚟嘅，佢都好中意研究呢啲咁嘅資料嘅，着迷啊。咁啊嗱，咁今日點解揾咗 Eden 上嚟咧？就因為我都係後尾聽阿毛講我先知嘅啫，原來想揾一啲人直接踩入去一啲神秘組織，譬如話Freemason 啦，即係共濟會佢哋嘅總部啦，或者一啲嘅總壇咧。咁原來阿 Eden 咧曾經都入過去參觀過佢哋一個嘅博物館啊。我去嗰陣時係2012年嘅1月，2012年嘅1月，係啦，即係舊年嘅事喎。係啊，即係1年都左右嘅啫。點解你無端端去嗰個總壇？嗱，話說就咁嘅，小弟其實喺澳洲大嘅，係啦。OK。咁咧上年基於啲事啦，同埋探親啊，咁我就要過去一轉咁樣。咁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嗰陣時從來冇有咁樣嘅即係好話唔好聽，踩上去個會所咁樣嘅。會所係。咁係點咧？我係睇一幅地圖。咁嗰陣時揾路。咁而家 GPS 咁發達啦。我嗰陣時咧仲用呢個一本書嘅地圖。咁樣抄嘅，揾路啦 ，ken 啊。即係你自己揸車嘅。係揸車嘅。澳洲都係要揸車，如果唔係就唔係好方便咁樣。好啦，之後咧睇到話，咦？點解個地圖嗰度有個共濟會嘅標誌嘅？哦，即係嗰個圓規同嗰個角尺嗰個 logo 啊，喺個地圖嗰度，都咁得意嘅，突然之間有個我嘅好奇心一嚟啊，之後查下，本身對共濟會有認識噶啦，係啦，咁啊查翻啲 key， 然後咦，Museum 博物館，共濟會博物館，咦，遠在天邊就近在眼前，係啦，即係我估香港大部分嘅朋友都覺得，可能共濟會係一啲表面上嘅印象，啲好神秘啊，入面啊做咗啲唔見得光嘅事啊，或者啲大嘅陰謀咁，咦唔係澳洲。好 open 喎，博物館任你去喎，唔使錢添嘅，免費入場，咁梗係去啦，係咪？咁啊去啦，咁我睇翻地圖，原來佢個位置喺邊度嚟？喺悉尼，悉尼係商業區嘅，即係鬧市嚟嘅，係啦。咁佢嗰個 building 啊，我嚟形容下啦，個 building 似咩？個外觀啊，似而家香港嗰個解放軍總部，你覺唔覺得？除非嗰個，你講嗰個好似天馬南係啦，個底收咗入去，係啦，好似一支針插落去咁樣。但係佢成座都係博物館嚟嘅，成座都係佢嘅。但係佢上高都可以俾你去嘅，定係佢淨係下低上面就係辦公噶啦。嗱，我講翻嗰個 building 係點咧？喺一個市中心咁樣啦。咁個顏色係比較黃黃地咁樣。咁啊，佢入面寫住呢個咩咧 ？Sydney Masonic Centre。如果譯翻去中文就應該係悉尼嘅共濟會中心咁樣啦，係啦，其實係一個 complex 嘅，即係一個綜合嘅設施嚟嘅。咩叫綜合嘅設施啊？即係你覺得如果純粹辦公室咪就全部啲辦公室咯，咁佢唔係啊，第3層有辦公室啦，下面有演講廳啦，同埋有一個地方咧，佢似俾人哋做 event 咁樣嘅。係啦，我懷疑會唔會係因為我唔知佢會唔會租出去俾人哋使用啦，定係自己係啦俾會員嘅，係啦咁上啦。咁即係其實佢係齊晒嘅咯，gathering 啊、辦公啊、博物館啊咁，飲飲食食乜嘢成等嘢都可以喺度發生晒。佢做 event 個地方就有埋餐台嗰啲咧，即係如果你嘅 event 係需要係一個宴會嘅話，咁其實都得。OK。係啦，好齊全喎。下面仲有一個，我估如果大家喺一個澳洲生活緊嘅朋友，或者大家上澳洲，應該好開心，就係其實有紀念品嘅鋪頭。其實你係就咁樣去到門口就咁入去就得噶啦，即係冇人問你係咪會員啊咁樣噶。冇，你直接走入去就得噶啦。其實係一個辦公大樓嚟嘅，因為佢成棟係咁，只不過可能係屬於共濟會咁樣吓。咁入去咁啊點咧？如果人哋辦公大樓，你原本都唔會衝入去噶。係啊，嗰陣時我真係唔知頭唔知路，我就下去。咦，唔係有個museum，我一下去又冇 reception 嚟嘅，即係接待處。咁我就問下嗰人，係咪有 museum？佢話係啊，3樓啊，搭 lift 上去。個 museum反而要上去樓上先。係啦，因為地下係好一般，你覺得完全冇問題，一個辦公大樓嚟嘅，好正經嘅 reception 啦、lift 啦，一啲會議中心啦咁樣。即係我幻想咗，我未去過啦，但係你去過啦，會唔會真係一去到入去個 reception 嘅時候，直情係？真係好似人哋外國嗰啲商業大廈咁有個 reception， 係啊，好普通，好正常，靚嘅女士咁樣喺度咁樣嘅，類似。咁之後入後邊係咪一個好大個共濟會嘅 logo 咁樣喺個牆上高咁樣？個 logo 咧喺佢個大廈外圍。咁喺嗰個大堂咧，即係一入去嗰個 lobby 咧，其實就冇乜太刻意高調地話自己嘅共濟會，啲 logo 都比較少。
但係因為一行去轉右手邊咧，就係呢個賣紀念品嘅鋪頭，所以都幾洋下，有啲書啊、飾物啊、杯啊咁都齊晒。咁如果稍為有少少呢方面知識嘅朋友，係應該走唔到眼嘅，即係一定會衝入去，一定會見到噶啦。係。咁你就使好多錢啦喺入邊，係咪？呢個係一個可惜嘅地方，你冇帶錢去，我想投訴嗰個 building 啊，點解咧？因為太貴啦。唔係，佢話係有紀念品嘅鋪頭，從來未開過。咩意思？我去咗2日，佢從來未開過，唔開門咯。個紀念品鋪頭，有直頭入邊有間 shop， 喺個 shop 賣紀念品嘅，但係佢就閂咗門。係啦。你係咪揀咗啲假日啊嗰啲時間？唔係，已經係平時2點幾啊，咁2、3點啊咁嗰啲。定係佢見到你嚟就識得閂門？有可能咧，可能又係做個幌子引你入嚟。即係你去咗2次噶咯，其實我去咗2日噶，因為我第一日去嘅時候咧係差唔多接近閂門啦。因為嗰陣時咧就講過我係搵地圖噶嘛 ，confirm 呢個地方，我搵日有時間就再去成個下晝去嗰度咁樣嘅。所以第一日去就去到好快咁樣走馬看花咁望一望，因為好得意啊嗰一區，即係題外話講多少少啊。嗰度個 building 之餘隔籬咧，其實仲有啲得意嘅組織嘅，例如咧就係 Scientology 啊，科學教都喺嗰度。即係其實嗰一區你再揾翻咧，其實唔止呢2個啊，仲有好多其他嘅，即係仲有啲神秘係啦，有啲得意嘅組織咁樣嘅。OK，即係成條街都係啱晒我同你去。你可以咁樣講，係啊，嗰一區係泊架車嗰度就可以一日好開心。吓嗱，咁啊，科學教第日先講啊，我哋講翻共濟會先啦。咁而家你去到入到去咁啊，去冇啊，咁你展品即係嗰啲紀念品啊冇開咁跟住你直接踩上去妙思吟嗰度。係啦，咁妙思吟嗰度有咩特別嘢？哇，嗰度如果大家係即係呢啲同好或者愛好者嘅，就一定好開心。逐 part 講起，分開3個大 part 嘅。一個就係展品區啊，即係可能佢哋嗰啲用品啊，一個就係服飾區啦，呢個就可能一般人自己做開 research 嘅話，你就咁睇相，有時睇得唔好清楚咁，係啊，究竟個袍入面究竟啲雕花 logo 代表啲咩？佢又幾清楚。另外佢寫晒出嚟咁樣，佢冇逐個寫呢個 symbol 解啲乜，但係佢講呢個係什麼階級嘅人着嘅啲套衫啊，代表啲咩咁。咁另外仲有一 part 咧就係得意啊，原來妙思吟博物館入面仲有圖書館。個圖書館係俾會員定係俾參觀者嘅？其實分開2 part，一 part 就 open for public 嘅，你隨便去睇啲資料，即係人入得去都睇得。係啦，另外有一 part 咧就唔係叫圖書館，即係你一講個圖書館都分2 part。係啦，係嘛？因為佢圖書館係即係全部放書嘅地方啊。咁有好大，我諗翻先，可能都成1000尺左右，1000零尺左右噶，唔細噶。咁佢有2道門，一個就係你覺得好似普通一道門入去啦。另外一部咧就係寫住 archive， 就係檔案室。嗰度就唔俾人哋入去噶啦，就擺翻啲自己嗰啲。即係一定係會員先入得嘅。我哋逐樣講啊，我哋講咗圖書館先啦。係啦，係咪最入到去最近嘅圖書館啊嘛？即係嗱，我呢個純粹好奇嘅啫，喺一個共濟會嘅總壇裏邊，即係澳洲嘅總壇入邊有嘅圖書，咁我相信叫得圖書館嘅。係咪你都應該係好多書啦？但係嗰啲書係啲咩類型嘅書咧？大約有一大部分嘅舊書咧，係英國共濟會嘅文獻嚟嘅。咁另外有一 part 咧就係現代，即係好似而家嗰啲印刷嗰啲咧，80幾年啊、90幾年都有。咁啊，其實係一啲共濟會會員入面啲人本身做研究出嚟嘅 paper， 即係嗰啲叫文獻啊，或者叫研究報告咁樣。你講咩英國嗰啲係好舊，即係手寫嗰啲本嚟嘅？係啊，即係羊皮紙嗰啲咁樣啊？羊皮紙似啲咩咧？嗰啲律師行喺後邊咧做樣嗰扎舊書嗰啲咧。但係印刷係好精美嘅，好似 Big Boys Club 後邊嗰個 Back Shop 嗰啲啊。即係好厚嗰啲，有個隻位嗰啲，係啦，好厚，有啲好大本，好重嘅。咁佢都係印刷噶啦，吓。咁入邊有啲咩睇嘅咧？其實你有冇揭過？有揭過，有啲係佢哋嗰陣時嘅 journals， 即係嗰啲報告嗰啲啊，報告啦，同埋有時好多會員嗰陣時去咗世界各地，咁啊寫嗰啲嘢。其實啲藏書咧會可以分開幾 part 嚟講。頭先我講嘅舊書啦，另外一 part 就係一啲共濟會近代。喺世界各地分佈，然後俾啲，譬如話我係英國共濟會會員，我唔係好熟悉澳洲啊，唔好熟悉香港啊，唔係好熟悉美國嘅，咁每個國家嘅共濟會都會寫翻啲自己嘅資料出嚟咧，俾翻其他 member 睇嘅。例如我香港嘅共濟會，我會出一本書係講香港嘅共濟會嘅資料，就會印一本書擺喺嗰個圖書館入邊。就所有其他會員，譬如話求其當下澳洲當地嘅會員要嚟香港啦，或者從來都未嚟過，咁佢就要攞嗰本書去睇入邊嘅資料，即係旅遊雜誌嚟嘅。係嗱，有2樣嘢值得講嘅。
我講緊比較得意啲嘅先。係佢哋有一本咧，即係嗰陣時都 internet 未咁發達嘅時候咧。係咁，譬如話 for example，我係一個英國嘅共濟會員。我真係唔知道喺美國加州嘅會堂喺邊度，我唔知香港喺邊度。咁有一本書咧，就係世界嗰個共濟會地址嘅集合啦。哦，咁你見成本黃頁咁樣。係啦，咁當然我從香港嚟噶啦。咁我嘅睇下香港啦。咁大家直頭睇咗啲咩咧？雍仁會館啦，個地址啦，大家都知啦。咁咧嗰陣時即係可能啲交通未咁發達嘅時候咧，咁啊寫翻啦。如果你有尖沙咀，你可以搭船咧去咗中環嗰度落，然之後咧可以搭的士或者搭咩車寫埋嘅上去。咁咧最得意就係話，就教埋你點，正教埋啲外國人唔識廣東話嘅時候，堅尼地道佢堅尼地道個譯名都有堅尼地道，佢就譯埋咁樣，即係佢有好 details 嘅。係。總之你拎住嗰本嘢就一定揾到噶啦，係啦，亦都貫徹咗即係共濟會或者四海為一家嘅嗰個概念咧，係由遠古都繼承到啊。以前就係一班咁嘅石匠，周遊列國，去晒各地，可能從事佢哋嘅工作咁樣，咁人生路不熟啊，從咗好多悍匪啊，即係咁點樣互相保護啊，點樣互相照應啊，又唔驚俾人哋冒充啊，咁樣睇到個繼承係仲喺度。即係我都有啲朋友咧係 Mason 嘅會員嚟。咁佢哋好笑嘅，即係佢話喂，卓飛唔係，我聽完你嘅節目之後，我哋都唔似有啲咁嘅嘢噶，冇呢啲陰謀。咁嗱，即係你容許我喺度重申一次先，即係唔係話所有嘅共濟會會員都一定係有呢啲咁嘅陰謀嘅，可能比較普通嘅會員，大家都係覺得係一個兄弟會，互相照顧、互相幫助。basic 呢個3級咯，其實就比較公開啲，同埋即係比較一般啲嘅啲嘢，你話到可能好核心嗰幾個咧，係啊，大啲嘅機密啊，或者大啲嘅 project 啊嗰啲係真要就係核心嗰班人先至知噶啦，係啦，嗱，即係我都係強調一句，唔係一定係共濟會咧，就一定係大家覺得好有陰謀啦，好一定佢哋諗好多詭計，唔一定嘅，即係我要強調多一次，共濟會入邊咧都有一啲係做一啲慈善嘅工作，即係唔好話一竹篙打一船人啦，即係呢個都係我一路都強調嗰個概念喺度。咁啊繼續啦，咁你見到佢直頭教你點去啦，咁你睇住香港嗰本梗係覺得好笑啊，係嘛？係啊，佢教埋你廣東話點樣去堅尼地道。咁你即係當然你拎住呢本咁嘅黃頁指南咧，係你全世界嘅共濟會都去到噶啦，係咪？係啦，同埋會講埋大概嗰個共濟會第一次喺嗰個地方立足咁樣點樣啊，即係一啲咁嘅，即係當地嘅歷史咁樣嘅簡介幾句，因為嗰本主要唔係講歷史啊嘛，嗰本係旅遊指南嚟啊嘛。即係譬如話佢話香港點會有共濟會呢度嘅咧？第一次就係應該係18世紀左右啊。有一個瑞典嘅船，嚟咗呢度香港工作，咁就唔係話就喺度立足，即係話第一次有文獻記載。共濟會員去咗呢個地方，咁樣佢會寫呢啲，寫晒呢啲資料出嚟，過癮喎。係啊，即係起碼香港嘅資料，大家都睇到，喺嗰度可以知道。唔買得嘅係嘛？嗰啲書唔拎得走啊？哦，唔拎得走嘅。我嗰陣時又唔好意思問話，可唔可以影相？因為好似都唔係幾禮貌啊。你知去圖書館影人相好似唔係幾好。又侵犯佢嘅版權。係啦，係啦。咁啊，除咗嗰一 part 之外，咁但係另外就有一 part 就係檔案館。係檔案館亦都關香港事。點解咧？因為話說有一批文獻咧，係香港共濟會出嘅，係有埋中文譯名。嗱，中文譯名啫，即係我唔記得個中文 exactly 係寫啲咩字，共濟會乜概論定唔知點樣，我唔記得咗個譯名啦。但係入面都係英文寫嘅。咁咧嗰套系列嘅文獻咧，如果冇記錯嘅話，去到93年開始咧，佢係我唔知佢係斷咗冇再出啦，定係佢冇繼續儲。所以最後就係93年。咁但係佢嗰啲文獻會寫咩嘅咧？其實入咗個會，咁我要知啲咩有文獻咁犀利咧？係啊，因為點解咧？譬如話當亞洲地區咁啦，香港地區同台灣地區咁，都有大部分人唔係講英文噶嘛。譬如話入面有一章咧，佢係寫過話，原來台灣咧係有一班人咧係負責翻譯翻共濟會嘅其他文獻，或者嗰啲manual嗰啲咧，轉翻去中文嘅。咁佢入面記錄咗有邊啲人做啊，點樣做啊，過程係點啊，然後咧其他共濟會員就話覺得呢個翻譯成其他語言俾更加多人知，其實係一個好件事嚟嘅咁。其實有一章係即係就係形容翻佢哋平時工作嘅方式啊，或者點樣分工啊，嗰啲好 detail 咁樣寫晒出嚟。係啦，OK 喎。係啊，咁其實睇到有好多資料咧。坦白講，就算你係共濟會員啦，呢個世界咁大，共濟會有成幾百萬個會員。咁我覺得似咩？似大學系統咁樣嚟寫。即係逐 part 可能你又負責做遠古嘅，
你係負責做現代嘅，即係或者你負責做某啲地方，佢嗰啲資料係全部 keep 得好齊嘅，所以全部揾得翻。我先前都揭過一啲共濟會嘅嗰啲物件咧，咁佢有一啲細細本嗰啲詩咁樣嘅書咧，佢有好多啲圖啊，有好多啲符號啊，咁嗰啲咧有。其實佢有冇解釋嗰啲符號係乜嘢啊？嗰啲咁嘅書嘅咧？嗱，佢有兩 part 嘅，有一 part 咧就係話我頭先講啲舊書咧，即係以前啲人已經記錄咗，可能18世紀、19世紀咁樣已經寫噶啦。咁啊，即係圖書館入邊分兩 part。係啦，佢講啲嘢都係學我哋嘅語料幾 V 混下。V 混，佢有研究魔法啊，有研究卡巴拉啊，佢有寫噶。因為佢嘅符號其實都有啲名啊、符號啊，咁都係由嗰度嗰啲引申出嚟，即係佢哋有研究嘅。咁另外一 part 咧就現代嘅，就係話假設你真係入咗呢個Freemason 啊共濟會，咁你都要認識共濟會啊，同埋你都要考級噶，係嘛？咁咧就有一本 manual 咧，一本指引咧，就我好似俾啲入門俾你睇咧，考試精讀嚟嘅。就第一，譬如話共濟會標誌係 G 代表乜嘢咧？圓規代表乜嘢咧？尺代表咩咧？呢啲都係唔係話咩秘密嘅知識啊？係啊，即係好公開，但係佢會再 detail 啲咁樣寫。我又好想記晒，但係時間唔夠啊，真係。咁啊，佢有講，譬如話啲歷史一層層啊咁樣講啦。符號除咗我頭先講幾個之後咧，再其他入面嘅，譬如話蜂巢代表啲咩啊，書代表咩啊，咁樣一堆咁樣。如果真係有心去研究嘅話，我估3個月半年都可以先可以消化到。你而家講緊係咪先？你淨係睇一本。你叫我去睇，你叫我去睇啊！嗰本書已經睇3年啦。如果唔係發燒友嘅話，根本你係唔會去睇嗰啲書。我嗰陣時係好辛苦地去記有邊一 part 嗰啲咧，已經用咗我腦入面好多 RAM， 因為入面嗰啲資料其實係太吸引，即係又係好可惜。即係我細個喺嗰度大噶嘛，早啲發現嘅地方咪正咯。係啦，係咯，個個禮拜走去嗰度一轉。即係如果早啲認識呢一個咁深奧嘅一門嘢，我真係日日去咪嘅咧，真係。我問埋個圖書館先啦，因為我哋第一 part 時間差唔多嘛。你個圖書館入邊，除咗你就係講話分咗兩 part，有啲就係現代啲嘅，有啲就係舊時啲嘅啲文獻咧，會唔會揾到有一啲真係好舊，譬如去到比18世紀再前之前一啲嘅手稿啊，嗰啲咁樣嘅資料有冇咧？共濟會 officially 有文獻或者有歷史記載咧，就係17世紀左右。但係佢之前好多人都覺得一定唔係17世紀先至有嘅，即係之前已經有。但係嗰啲咧，即係譬如話學你話齋，如果唔係印嗰啲書咧，就比較少有。我嘅印象入面嗰啲都19、18世紀咁上下嗰種咯。但係唔好睇少啲書啊 ，keep 得好好，同埋佢嘅印刷係真係正。即係我喺大學都副修 fine art 嘅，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咁熱衷呢啲就係佢嗰啲畫咧，同埋嗰啲符號咧，即係對於小弟嚟講係真係好着迷。即係佢啲以前嗰啲版畫，係啦，即係大家知唔知咩叫版畫啦？如果有機會你拿本聖經揭開嚟睇，裏邊嗰啲插圖咧，全部就係版畫嚟。係啦。或者你拎住張1蚊美金後邊畫咗個金字塔嗰啲咧，全部就係版畫。因為你試下用隻眼再近少少去睇咧，全部用線條畫出嚟噶嘛，好 details 嘅，即係好精細嘅。因為你再睇翻佢哋嗰啲文獻啊，嗰啲 manual 字啊，你睇翻，哇，一個符號原來有咁多意思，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先係我着迷嘅地方。即係以前啲人嗰啲智慧，譬如話行到個地方咁樣，我又唔知你係咩共濟會，就算你係啊，有可能你模型啊嘛，係咪先？咁又唔知道你咩階級，又唔知邊度嚟，即係共濟會入面都分好多係啦流派，即係我咁樣講係冇咁準啊，我都唔知英文點樣講，即係佢又分唔同 level，level 有唔同嘅 launch，咁佢有分唔同嘅派別咁樣嘅，即係容許我簡單啲講先，講易明就係用派別啦，係啦咁樣嘅。咁可能有啲要講幾句說話，或者手勢嘅 handshake， 或者啲符號已經交代晒你係邊個 launch。係啦，同埋你去到邊咩 building 有啲符就話，呢個應該係邊個起嘅咁樣。即係佢哋係睇到嘅。係啦，因為佢每個唔同嘅 launch 或者每個唔同嘅 level 咧，有佢唔同嘅名之餘咧，仲有佢唔同嘅 logo。OK。好嗱，我哋呢一節嘅時間差唔多，我哋轉頭翻嚟第二節嘅 MJ13 繼續同Eden 蠍子王咧繼續講佢呢個共濟會之旅啊。綠創意健康店係一間最多元化選擇嘅健康店，提供2000多種不同種類嘅健康食品同飲品、環保家居及個人用品、健康產品、營養補充劑、一系列健康書籍等等。我哋有2間分店，分別喺銅鑼灣同埋中環，電話28824848，網址3W.healthshop.com.hk。
翻嚟第二節嘅 MJ13，繼續有蠍子王Ian 喺度咁同我哋分享佢舊年去呢個澳洲悉尼共濟會總壇嘅一個經歷啦，咁樣。喂，其實我真係想問個問題，你咁樣就咁衝入去，唔會有人走嚟問你係咪會員嘅咩？有，咁你點答咧？係幾時發生咧？就係話當我去共濟會嗰個圖書館行啦，可能佢見我太好奇，你又孭住呢個牌啊嘛，係啊，孭住呢個牌啦，即係你會形容下呢個牌咧，就係因為係嗰個 logo 咯，個 logo 啦，我擺咗上 Facebook 啦，就係呢個啦吓。咁咧，見我亞洲人20零歲咁啊，即係喺澳洲嚟講，我都係即係少數族類啦，即係佢又睇到我好似唔係話周圍閒逛嗰啲咧，真係哇好專心啊，有啲人問佢話有咩可以幫你啊？有咩資料你想揾啊？咁咧之後唔通我話我其實我係嚟即係觀光係啦，或者我嚟踢爆咩？唔可以咁樣講噶嘛。因為我又借呢隻，即係你一心係諗住去踢館嘅。唔係因為呢個嘢，我個心底個問題問咗好耐，我個觀眾都想問噶。點解澳洲咁 open 嘅，即係咁開放嘅共濟會同我哋喺香港嗰啲觀念唔同噶嘛？係咪啊？你覺得？喺香港起碼因為會館唔係開放俾你隨便走得入去啦。冇錯啦，同埋我哋睇書啊，睇人哋嗰啲電影嘅橋段都覺得呢啲一定係大陰謀咁噶嘛。都咁得，其實我嗰陣有一個究竟係唔係嘅咧？用呢個角度去入去嘅。咁據我所知係真係美國同澳洲就有博物館嘅。OK， 係啦。咁呢個博物館咧，其實我唔計俾個 website 俾大家。即係如果係澳洲居住嘅朋友，即係值得推介。唔係咁，但係佢嗰個問你嗰個係一位小姐嚟，佢問係一個阿伯嚟嘅，阿伯嚟嘅，60歲係 librarian 圖書管理員嚟嘅，係啦。咁繼續翻，佢就話佢真係問你係啦，有咩幫到你？咁你點答佢咧？咁即係我梗係作一啲理由噶啦。我睇啲關於澳洲共濟會嘅歷史資料咁樣嘅。嗱，大家聽眾聽住而家蠍子王呢把聲。當時嗰個圖書管理員信唔信服係另一件事。係啦，係咁咧之後咧，佢一句問過嚟，你係咪會員？係啦，佢話 Are you Freemasons 咁樣嘅。係咁呢啲嘢冇得呃噶嘛？我話好直面，我話唔係。點解你唔話係咧？呃唔到啊！你係跟住呃個手咪得咯，係咪先？係我驚除咗呃，你話係嘅時候，連入邊嗰啲私人檔案都可以俾你睇啊嘛。但我驚出唔翻去啊嘛。其實咧，大家唔好睇小，其實共濟會除咗啲咩 handshake 之外咧，喺而家咧。其實應該有會員證。係咩？有會員證而家？係即係話，其實共濟會有好多個，上一節講過啦，唔同嘅派別咁樣。係啊，有啲咧就唔係 exactly 用共濟會呢個名嘅。咁但係都係，咁但係咧嗰啲係真係有 membership card 咁樣嘅，其實上網你都睇到嘅。係啦，咁萬一到時即係話請示出，咁我就搞笑。係啦。OK，咁咧，但係到嗰陣時，我睇到佢個樣咧，係有少少唔好180度變啦。120度變咁上下，即係本來係好誠懇，以為你係 member 咁樣，好 nice 咁樣嘅。你睇得出佢係即刻窿面，好多嘢要講噶，即係谷到佢個口邊嘅。我一話唔係之後咧，佢即刻你睇出佢好似收埋之後，即刻吞。咁你隨便睇下啦。但係都好客氣嘅，好客氣。但問題佢個內容好得意。係你信唔信一個澳洲共濟會博物館嘅入面冇講澳洲共濟會歷史嘅資料？係咩？佢話冇。你問佢係有冇澳洲淨係澳洲共濟會嘅資料？佢話冇啊，佢就咁答你 no。冇，係啊，我哋冇呢資料，不過有其他嘅資料，同埋我哋有共濟會雜誌免費俾你攞。當然我度攞咗，下一節就會講入邊講啲乜。咁係冇理由啊！我香港整個海防博物館係啦，咁我唔會講晒外國嘅嘢噶嘛，係咪？我梗係有香港自己嘢啦，係咪先？點會澳洲悉尼入邊個博物館係冇澳洲入邊嘅共濟會資料？基於呢個唔服輸，其實我亦都係照兜，就真係搵唔到。係真係少，係英國嘅好多，係即係有時你調翻轉咁樣諗，自己嘅嘢最切身咧，其實一人唔係太方便俾自己國民睇嘅。我俾英國俾你睇嗰啲，係啦，有乜所謂啫？係咯，譬如話你香港一個對於香港敏感政治嘅地方，係咁你又唔會擺啲香港資料，咪擺外國台灣啊，係啊，英國啊，咁揚佢哋嘅嘢，係啦，即係我唔排除啲可能性，係，但我周圍揾係真係少。嘅，會唔會其實可能就喺嗰啲即係 members only 嗰個部分？有可能，因為你諗下，就算檔案法都要50年之前你先解封，即係而家最切身嗰啲，譬如好似阿卓飛你知 UFO 檔案就都係，可能最切身太關注咧，真係唔係好方便俾你知道咧，即係唔排除。佢唔係唔方便，淨係唔俾你睇。所以我又覺得會唔會我真係無花插柳問咗個敏感嘅問題，又真係唔知。我諗住問一個最行嘅。你有冇見到佢急急腳咁走啊？冇，我就見到佢真係即刻個態度唔同咗嘅。我點樣去演繹咧？就好似你差唔多俾啲 sales 去氹你買嘢，係啦，氹到差唔多你簽卡啦，係啦，俾你簽名之後，我諗陣先咁嗰個反應。嗰個 sales 之後嗰個好猛整個樣，真係，即係佢有少少咁樣嘅，係有少少，係啦，你睇得出嘅。
你就係入去挑戰緊佢嘅底線。然後佢有常客嘅。咩叫常客？咩叫常客咧？除咗我，即係嗰陣時得2個人，一個我，一個圖書管理員。之後咧就有一個同我圖書管理員差唔多年紀50幾歲嘅伯伯咁樣，外國人，即係澳洲人咁樣，就好似好熟咁啊！個圖書管理員沖定啲咖啡俾佢。點啊？今日又傾啲咩啊？講啲咩？咁啊，今日又好似繼續佢哋玩。即係佢喺嗰度買嘢。常客唔係常，我估應係常客啦，即係成日去嗰度坐嚟睇書嘅。哦，咁樣啦，咁就變咗寒暄啊！佢哋就冇理你啦。係啦，你就繼續好自由咁自己喺度。係啦，因為我唔係 member 啦。咁圖書館啊，差唔多啦。係啦，咁但係我就係聽你咁講咧，節目開始你咪有幾個地區噶嘛？有個展品區，咩叫展品區？展啲咩嘢？展啲乜嘢？譬如話佢哋內裏真係用嘅可能鐘啦。哦 ，OK，即係 OK，儀式上即係佢哋可能嗰啲叫咩 event 啊，即係嗰啲入面用嘅小物品啊。係或者譬如話好得意啊，佢有啲因為博物館啊嘛，跟住啲舊嘢。就算澳洲共濟會第一次或者喺邊個嗰度地方買嘅辦公桌咁都擺翻當個古物咁樣。呢個要講一講。你記唔記得咧共濟會嘅嗰啲制服咧？主要去儀式上嗰個我唔知嗰啲叫咩名啦。總之有一個圍裙啦。係啦。咁另外就仲有好多嗰啲譬如掛喺心口啊，嗰啲唔係獎章，分章類似咁啦吓，或者嗰對手袖啊。係啦。咁其實呢啲符號咧，其實都係以前嚟講咧，會丟喺啲建築物上面啦。咁啊，佢咪攞翻以前啲相啊，攞翻呢啲咁嘅舊嘢嚟俾大家欣賞咁啊。咁但係佢就即係將嗰啲圍裙啊、嗰啲制服嗰啲都剪晒出嚟咁。圍裙如果成個類似展品，成喺個服飾部。咁咧展品部仲有啲咩嘢咧？就係話類似一個 gallery 咁樣，譬如話邊一個Grandmaster 嘅嗰個叫咩 portrait 啊，即係嗰個名人肖像油畫咁樣，有好多屆，即係好似我哋睇港督咁樣咧。擺咁樣俾你睇，一幅幅咁樣掛晒出嚟，而且可以影相噶。可以，我都影咗相啊。其實如果我可以唔介意 share 翻出嚟俾你，係都影咗相，係真係 open 到咁樣嘅。咁仲有啲講咩咧？我哋講翻近代少少啦。譬如可能香港朋友比較陌生少少。澳洲嘅名人有邊啲係共濟會啊？都講埋出嚟噶。咁啊，澳洲啊有啲乜嘢商品係有關於共濟會噶？咁要有 show 出嚟，show 晒出嚟咁樣嘅。即係成個展品就係 show 呢啲同共濟會有關嘅衫啊，用過嘅用品啊，或者日常生活佢哋要用嘅嘢，同埋照片啦。照片呢個都得意啊！即係大家覺得可能共濟會有啲好神秘嘅組織，咁應該人數唔多，就算可能多，即係我話開會嘅時候啊，可能人數唔多咁樣，秘密啊嘛，係咪先？但其實原來唔係喎，係真係多到點咧？我可以咁樣講啊！伊利沙伯體育館咧。下面 fill 滿晒吓，係咁多嗱，因為入面咧，嗰啲全部澳洲噶，係佢有相噶，即係佢係每一屆嗰個咁樣嘅，我唔知佢哋叫咩名啊，嗰個例會啦咁上大會啦 ，OK，官物所有嘅 member 都要去啦，佢以前就去悉尼嘅 Town Hall 嘅，係，因為點解咧？共濟會喺澳洲第一個物業咧，記住啊，共濟會第一個物業咧。就係悉尼市政府嘅攤貨，好得意啦！嗱，你明白自己嘅物業點解又同呢個政府有關係咧？係，即係好得意。咁佢喺度影相啊，人太多啊，多到點咧？我有冇講喺2、3樓上面影翻落嚟，幾百人咁樣吓，係真即係好似步操咁樣排滿晒檢閱咁樣噶咯。佢已經唔係齊啫，佢只不過係大合照咁樣就排晒喺度嘅。吓，係如似咩咧？如果大家係電影迷嘅話咧，大家記唔記得Shining 最後嗰個閃靈。最後一幕結局之前影嗰個迷宮咯，唔係嗰個主角咪喺翻個相入面嘅，你記唔記得喺個黑白相入面嘅？咁個相咧咪好似去個波，好似個煙會入面全部合照，類似咁樣嘅陣容。我形容下俾聽眾，你總之你當自己喺一個大會堂嗰度，因為太多人啦，你畢業典禮咁啦，係啦，咁你就要走上去3樓嗰度個露台嗰度影翻落去咁樣，類似咁樣嘅效果啦，可能差唔多800幾900啦，我估。差唔多，所以你覺得哇，其實絕對唔可以用神秘嚟形容咯，全部都係嗰啲會員着晒制服咁企喺度，冇錯嘅。OK，嗱嗰張相片咧就阿伊人影咗啦，即係大家幻想下喺高空影落去咁啦。我會應承大家又準時開翻嗰個討論區，有啲想 share 俾大家嘅。除咗呢啲相片之外咧，咁仲有譬如你話，我聽你講話有啲咩商品咧，係呢個我唔明咩共濟會嘅商品係咩嚟？嗱，好得意啦，當一個博物館公開，佢有啲嘢唔可以講得太深入啦。佢就話咧，有啲商品嘅 logo 咧，係佢哋共濟會會員 design，即係咩啊？我哋普通可以買到嘅商品嚟。係啦，嗱呢個得意嘅地方就係咩咧？
點解佢咁刻意會講共濟會會員設計嘅商標咧？咁其他人設計有冇關係噶？冇關係啦，係咯？點解會特登要標榜佢係設計？即係嗰隻產品個商標，會唔會嗰隻產品就係佢嘅？嗱，我冇咁講，我哋嘅推論啊，我估啫，係佢哋嘅產品嚟咧，即係間母公司可能係屬於 Mason 嘅咧。因為你再調翻轉諗一層，佢冇理由我話有冇聽咁無聊啊嘛。你嘅推論咧，即係我都有，你都係咁諗，係啦，嗰時就咁。咁我好八卦，好想知啊，聽眾都好想知，有啲乜嘢嘅產品，我哋香港係會有嘅，講唔講得嘅？講得，例如啲咩咧，係一啲飲品嚟嘅，好好味嘅，沖得個罐係綠色嘅咁樣嘅。呢個香港應該都有，香港茶餐廳都有產品綠，好美味嘅，係啦。咁咧美綠，係。講得嘅咩？吓，講得噶，因為佢都俾我影埋相啊，咁佢冇理由再發啦，係啊，直頭成個美綠個 logo 擺咗出嚟，係共濟會嘅 design，係啦，係啊，即係呢個好得意啊，美綠冇錯，即係我哋成日去茶餐廳飲嗰啲，係，即係就好似調翻轉，有啲人都傳言過話，某啲好大財團啊，背後可能其實係乜乜教嘅呢個賺錢嘅工具啊，咁係會唔會係咁咧？我都好有保留，即係我估有可能，咁另外有啲咧，如果真係嗱，除咗美綠之外，仲有咩咧？譬如話可能澳洲嘅朋友或者英國嘅朋友咧，就會熟啲呢一樣嘅，亦都係食物係早餐食嘅，係即係黃色一罐嘢咧，我估如果香港觀眾應該唔好食一罐，你都開咗美綠啊，唔怕啦，開埋呢個啡住埋啦，嗰隻中文叫咩係啊？我就知嗰隻叫菜蜜嘅，嗱有啲朋友食過嘅，即係香港人係比較少去接觸呢樣嘢嘅。好鹹嘅，啡色嗰樽嘢，啡黑咁上下。我哋搽麵包、搽多士嘅，其實好食，好有營養喺佢哋嘅個 label 講就好有營養咯。係吓，即係我唔知嗱，我唔係話佢冇營養啊。總之佢呢隻產品個 logo 都係由共濟會去 design 出嚟。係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即係澳洲仔先識啦，即係好似我哋嗰度大咁啊，就有個青蛙仔 logo 咁嘅樣嘅朱古力。係啦，如果你係澳洲人就應該一定知噶啦。係因為嗰度就好普遍，好普遍。OK， 咁我另外仲有一樣嘢，嗰陣時我第一節咪講過話，我喺地圖嗰度 check 到個標誌嘅，係啊，原來嗰個地圖咧，即係嗰個地圖公司啊，個 logo 咧，都係佢哋 Freemason 設計嘅。唔明，嗰個地圖你睇書啊嘛，係你唔係睇 Apps 噶嘛，係嗰份地圖，嗰個地圖公司啊，嗰間出版社個 logo 係都係共濟會設計嘅。咁如果嗰份地圖嗰個出版社係共濟會 own 嘅話咧，咁就好理所當然，點解會擺埋共濟會個 logo 落去啦？係啦，因為我覺得好得意，點解即係其實唔係咯，又唔見你好奇怪啊嘛！你咁多公司係咪？點解你會擺淨係擺共濟會咧？嗱，頭先有講過，你嗰個商業區嚟噶嘛，係啦，全部都有 logo 噶嘛。你隔籬街就係科學教啊，點解你又唔擺科學教 logo 咧？淨係擺共濟會 logo？係咯，即係呢樣嘢咯，即係其實好得意啊！入面再啲嘢講落去，即係所有你睇到嗰啲咪展品啊，嗰啲書籍嗰啲全部就拎起晒，係啦，都係共濟會。同埋佢，你睇翻佢個英文嗰個簡介咧，有時佢講到好曖昧嗰啲嘢。點樣曖昧？點曖昧？頭先我哋講個 logo，佢 design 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咩？佢有一個 banner 咧。你係咪你自己覺得曖昧咋？我覺得曖昧嘅。咁咧就話講童軍同佢哋嘅關係咁樣。即係哇，貝登堡係共濟會會員，大家都知噶啦。係啦，咁咧佢就話喺二次大戰嘅時候咧，童軍同共濟會咧，即係有個好親密嘅關係。佢即係咁樣寫噶，好 close 嘅 relationship。係啦，咁啊，但佢冇講咗做乜。即係其實我唔知係咪呢個共濟會係引人哋入會啊，定唔知點啊？佢寫到你好想佢繼續查落去咯。佢淨係講咗童軍啫，冇講其他咩。咁嗰啲名人啊，嗰啲，不過我諗香港觀眾就唔係幾感興趣。係比較有感興趣咧，就係話，大家都係香港人啦，咁樣。吓，咁會唔會有啲華人喺澳洲共濟會咁樣？佢有。頭先咪講過話，有啲咁嘅什麼嗰啲名人肖像嘅。係啊係啊，有一個肖像就係話。澳洲共濟會入面第一個華人，佢都有講埋。係，其實如果大家都覺得少少威水咁，全都係，零舍舍唔係其他人種，係黃皮膚咁樣。吓，咁咧佢入面冇寫佢個姓，佢叫光達嘅。佢英文譯出嚟嘅拼音就係光達。咁我查翻應該叫梅光達。梅光達係啦。咁其實佢係咩咧？佢係一個好成功嘅商家，同一個慈善家嚟。係澳洲當地嘅華人嗰度咧，已經有好好嘅 reputation，即係好好嘅信譽咁啊揾咗佢。咁同埋佢喺反鴉片嗰陣時都做咗少力，即係呢個係略提一個，佢有咁提過。咁但係佢嗰張相係點樣咯？即係佢又係着晒西裝咁樣，
跟住又係着晒嗰啲圍裙啊，嗰啲咁嘅衫咁樣噶。佢有着西裝，有着青裝。吓，着西裝又着青裝，唔係，即係佢有兩幅相嘅。哦，OK 咁樣嘅，即係我以為上身着西裝，佢冇咁下身着青裝吓。作為我都係香港人行到，咦，即係有個咁樣嘅一個組合咧。你講佢着咗青裝，即係講緊係好多年前噶。係啊，即係唔係最近嘅事嚟。唔係最近，當然唔係最近啦。因為入面仲有啲得意嘢係啲咩？竟然有個寫住用中文寫啊，共濟會咁樣個旗。咁證明係中國人寫嘅旗嚟嘅，嗰啲旗我形容下啦，係啲咩咧？似大家殖民地時代咧，喺嗰啲差館啊、嗰啲警司啊、office 後面有個寫住乜滅罪先鋒啊，嗰啲錦旗，咁樣嘅設計，係。咁我就中文寫住咩啊？華人共濟會啊，寫咩啊？係華人共濟會，同埋有個前面有個比較敏感啲嘅字添，係一個咩字咧？紅。三點水嗰個紅。係啦。咁大家識得少少江湖事嘅話，都牽涉到啲社團咁嘅嘢。係啦，咁啊上面又寫住 Chinese Masonic Society， 咁就有張咁嘅錦旗喺度，喺本旗喺度。但係點解中間有個紅字嘅無端端？嗱，呢個係牽涉到歷史問題啦。我咁樣講啦，大家都覺得華人共濟會冇乜特別啦。但係其實佢呢個華人共濟會入面咧，唔係守共濟會嘅嗰一套。有另外一套約章咁啊。係啦，佢嘅約章咧，其實就係而家洪門同埋義興會咁敏感，咁係敏感啊！所以我呢度講嘢要小心。一個牽涉到小心啊，死梗，就牽涉到歷史問題。一個唔緊要，大家唔信我，你可以去翻澳洲有啲唐人街就有佢嘅嗰啲會堂喺度，不過就唔係 Freemason 咁樣寫嘅。佢有義興會啊乜乜會嗰啲喺唐人街度有。個歷史又好得意啦，大家都知道啦，咩叫賣豬仔啦。由嗰個歷史講起。係啊，賣豬仔過去做嘢，世界各地咁樣嘅。咁啊，澳洲都不例外。咁啊，無依無靠啦，啲人係嘛，咁又排華咁樣，咁啊有一班人咧 group 埋一齊啦，同埋其實真係噶，喺嗰陣時開始咧，中國嘅嗰啲堂口咧，已經有海外分部噶啦，加拿大啊、美國啊、澳洲嗰啲不例外，但澳洲同佢哋有咩唔同咧？就係話佢哋係比較少啊，我唔係話冇啊，比較少有內部衝突嘅地方。因為以前好多嗰啲中國自己嘅堂口都自己人打自己人，係啊，爭嘢玩。係啦，喺澳洲嚟講啊，大部分因為嚟自福建啊、廣東嗰班人多，咁相對嚟講咧，吓就比較同聲同氣啲。咁當然呢啲咁嘅都係屬於地下組織，由淘金時期開始，你諗下又真係100幾多年咁上下去年紀，係啦，去到有礦嗰度就要真係隨時搭個營啊咁樣啊。你知嗰陣時可能中國比較弱勢啲，俾人恰噶啦。由嗰度 group 起嘅，到開始排華運動啦。佢哋開始去都會參與咁樣嘅。咪點樣排華運動佢哋又參與咧？因為佢哋會幫華人手噶。我講咗開始成立咗嗰個華人共濟會之後咧，就開始講嗰個排華嘅歷史啦。OK 係啦。咁咧，佢哋會覺得咧，唔知用一個咩名咧，就話洪門同義興咁樣啦，即係研究華人歷史嘅書都有寫呢樣嘅。咁到唔知點解最尾咧好得意咧，會用咗 Chinese Masonic Society，即係華人共濟會咁樣嘅。咁啊，其實借咗個名嘅啫。即係佢哋唔係真係守共濟會入面嗰一套。但係得到有咩好處咧？就係得到當地人嘅唔好話認可啦，即係接受啊。即係即係都係嗰啲兄弟會啊，因為點啊？Mason 就一班石匠又係咁樣 group 埋一齊，大家同聲同氣有照應咁。咁你俾翻呢個字嘅話，我明你哋做乜？有啲咁基本嘅呢個印象。即係其實佢都屬於一個分支嘅會，係咪咧？只不過但係佢唔係喺個33個 level 入面嘅。咁得意。佢唔係 level 入面，佢即係借佢個名。係啦，但係佢入邊係另外一套運作模式，就係中國式。係。中國式嘅運作模式係啦。咁去到排華時期咧，因為咧啲地下組織嘅，你可能好難去同政府官方地溝通啊嘛。冇錯。喺排華時期有一班人咧，即係當然係華人共濟會嘅人啦，就做呢啲運動，就係話合法地去請願啊。合法地去要求同政府干涉去談判咁樣。咁你有個地面嘅組織咧，講嘢就之前即係官方咗，同埋咧係啦，同埋華人喺嗰個淘金時期到之後咧。係當地某啲報章係對佢哋係有好印象嘅。例如話咩咧？佢又話入面我未見過嗰啲人衣衫襤褸啦，即係未見嗰啲華人衣衫襤褸啦，
未見過嗰度啲人夜晚醉酒鬧事啦咁樣啦，又唔會話自己喊苦喊佛喺度博同情咁樣啦。佢哋賺得好少錢，但係都寄翻屋企咁，即係其實當地嘅報紙有咁樣嘅記載嗰啲。係啦。咁啊到排華時期完咗啦，仲有一個白澳政策啊，你記唔記得？我真係唔知。即係澳洲咧，即係我諗大部分嘅白人國家都係啦，即係好話唔好聽啲，做一句時期係真係排華噶嘛。就唔係話明目張膽嚟排華啦，有啲政策係擺明歧視你啊，或者咩咁嘅。咁呢班咁嘅華人共濟會咧，都係參與去 fight for 呢樣嘢咁。同埋再早期之前，即係幫即係有色人種或者幫中國人去攞翻一啲應有嘅權利。係啦。將要敏感地方就係你得，咦？呢啲堂口會有關呢個事，得意地方就呢度咯。咁同埋仲有一個再得意嘅地方就係嗰班華人共濟會啦吓。喺呢個袁世凱嘅時期咧，係就個籌錢咧去反袁世凱嘅。即其實佢哋都有一個為國家係啊，係咁好明顯有政治立場，做得好理所當然呢樣嘢吓。即係籌埋錢啊，又開埋會咁樣。即係其實好得意噶，佢都有自己譬如話New South Wales 啊。嗱，新南威爾係啦，咁啊，悉尼啊，即係悉尼就係入面啦，同墨爾本啊，佢哋自己嘅咁嘅義興同埋洪門咧，即係最尾就變咗華人共濟會啦，都係有過幾次嘅會議咧，先至統一翻。即係而家呢兩個組織已經係統一咗，好早已經統一咗，就變成咗華人共濟會啦。咁啊，就喺其他嘅國家嚟講，相比之下咧，係好多，即係覺得好似統一同埋團結好多。你知中國人有個唔好印象，成日俾人覺得係一盤散沙咁。係，即係喺佢嚟講就做得比較好啲。即係我白啲講，係咪佢哋其實係一班中國人，但係喺白人嘅社會裏邊，其實都係行緊西方嘅理念，但係只不過佢亦都喺入邊掙扎緊，就係要幫即係中國人或者幫華人去攞翻一啲嘅應有嘅，你可以咁講嘅權益咧，因為始終喺白人社會裏邊都係受到冇錯承認啦。咁你講嘢自然可以唔使咁 underground，即係咁地下。OK， 我幾得意啊。OK， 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第三節 MJ13。我哋平時飲嘅水都充滿咗重金屬、雜質、氯氣同埋細菌。我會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雜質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綠創意健康店電話28824848，網址3w.healthshop.com.hk。翻嚟第三節嘅 MJ13啦，咁啊繼續有阿蠍子王 Eden 喺度啦，咁啊同大家分享個深入呢個共濟會個壇啊，係入邊啊講到我起壇添嘛，深入個壇入邊咧就去刮啲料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啦吓，咁啊嗱，正話你係講咗幾 part 啦，佢嗰個妙思吟遊圖書館啦，咁講過啦，有啲展品啊，有啲服裝啊咁樣啊，我問你幾樣嘢先，咁嗰啲服裝即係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圍裙啦，即係可能好多唔同嘅款啊，唔淨係講過唔同嘅分支好啲分支啦吓，佢哋嘅有啲咩分別啊，或者嗰啲服裝上嗰啲符號有咩意思啊咁樣啊，係即係全部都 show 晒出嚟咁樣講俾你聽，唔 show 晒，即係 show 一啲咯，即係啲以前舊嗰啲咁會 show 出嚟。咁嗱，我都有啲小問題啦，我正話喺我唔記得咗開咪冇講啊，因為我哋之前已傾咗好多嘢咧，係咪就係講話你話有趣嘅咧，就係你入共濟會咧。即係應該一定要有一個宗教，或者你一定要相信一樣嘢。你相信一樣嘢係啦，即係你姑勿論相信係咩宗教都好，天主教、基督教，甚至你係道教，甚至你係乜嘢教都冇問題嘅。係，總之你一定要相信有一樣嘢。嗱，嗰樣嘢咧就叫好得意，佢個名叫 Supreme Being。Supreme Being， 嗱，中文我哋叫超然嘅存在咧，我會咁樣譯，即係超越一般嘢嘅存在。Supreme 啊嘛，特別勁嗰啲。你信有外星人都得噶，其實。你可以開一個呢個係 fusion 係有個用外星人嚟做宗旨，可能個麥田圈有個尺同有個哇咁敏感
啊 ，OK， 即係總之你一定要相信有一樣嘢，即係其中一個最基本嘅要求啊。其實對於共濟會好多嘅一般嘅迷思啊，一般嘅問題咧，其實佢哋都知嘅。咩叫即係共濟會本身都知嘅，所以其實佢已經好有心機，有個溫馨提示咧。就有啲咁嘅booklet 啊，啲小冊子嗱，我其實我喺個錄音室都攞出嚟，攞咗2份呢個小冊子出嚟啊，係啦，咁啊類似 Q&A 啊嘛，除非吓，咁咧就話俾你知嗰啲咩問題，佢會答翻俾你咁。係啊，咁講到宗教咧，好得意，佢入面已經有 Q&A， 已經會自己問自己，佢話就已經答咗你哋迷思先啦。佢話嗱，共濟會係咪宗教嚟噶？佢話唔係，佢話共濟會唔係宗教嚟嘅，但係咧。你要入共濟會，你要想一樣嘢就叫 Supreme Being 呢個存在。咁咧我哋即係神仙又得，係啦，神又得，咩都得。我哋唔好話我哋啦，即係共濟會啦，從來冇啲咩宗教上嘅宣言，即係佢冇話我哋係主張乜宗教，冇嘅，係，但係喺會所入面咧，就盡量唔好談及呢個政治同埋呢個宗教。點解係我都唔信，即係喺個嗱佢宗教你唔提，我理解嘅係，因為宗教你如果你個會入邊有咁多唔同嘅宗教，佢話一定嘈交，即係佢入面寫住佢話入面呢度咧，可唔可以提 iPhone 同 Android 都可以嘅啊？但係即係宗教入邊就一定唔提得啦，一定係會有一個爭論喺度啦。咁佢呢個原因好理解啫，政治點可以唔講啊？冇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我好聽啲嘅係啦。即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咯，吓，好明顯共濟會喺一般人裏面最大嘅迷思就係呢兩樣嘢啫嘛。係啊，佢就話我哋盡量唔會做呢啲嘢嘅。咁點解咧？點解佢個意思？佢就話因為我哋已經知道有太多唔同嘅宗教背景或者政治立場喺入面。如果喺入面討論嘅話咧，會引起呢個紛爭嘅啫。咁樣，即係你打死我都唔信，大佬有乜可能共濟會入邊唔講政治？佢宗教嗰度仲有啲得意嘢，佢就話 Supreme Being 就一個頭先講過啦，超然嘅存在啦吓，仲有另一個名嘅，或者叫 Great Architect of the Universe， 即係個宇宙偉大嘅建築師，用呢個名嚟取代咗 God God 呢3個字。咁其實學你話齋，冚落去咩都得啦。係。喂，冚落外星人都得噶，真係。即係我覺得佢係左邊冚完自己，右邊冚自己，就係話咩咧？我哋冇呢個咩宗教嘅宣言嘅，係。但我哋個會所度咧，長期有本聖經擺喺度嘅。仲喺第2句你睇就係咁啦，好有趣，好有趣。嗰本即係有本聖經嘅作用係咩咧？佢擺本聖經喺度做咩咧？其實咁佢如果都話。你唔提得宗教，咁你又唔見佢有本通勝喺度，或者係咯，又或者會唔會係好似類似法庭嗰種咧，對住代表忠誠嗰種咧，即係一個宣誓嘅時候嘅工具。係啦，即係呢個係我嘅推斷啫。係，另外嗰個就唔係推斷啦。但係你睇翻啲佢哋本身共濟會，譬如入面嗰啲唔同 level 命名嘅名字啦，嘅 logo 後面啊，其實好多牽涉到聖經，牽涉到宗教嗰陣時發生嘅事。咁你話完全撇除於聖經某啲宗教於事外，我話絕對唔會相信。係嗰陣時我開始就再剔起個腦，又有啲嘢就係話，究竟呢個博物館啊，我睇得出啦，有少少啊門面功夫係啦，似一個洗底啊，即係講到好好。因為陣間我仲有講噶，佢話我哋共濟會咧係一個領導人啊，更加有呢個質素啦。係好多兄弟可以 group 埋一齊啦，係啊，咁樣嘅一個做一個慈善啦，同埋令到你自己生活上一個成長一個組織嚟嘅，即係好簡單。咁其實好多組織都係啦，即係呢一種咯。即係我覺得你越咁樣講到完全越絕對自己好似冇敏感事咧，其實就越有時越係奇怪啦。係啊，因為紀念品部做一本書就係話 There's no secret， 即係咁咯。There is no secret， 係啦，但係喺一個咁大嘅 secret society 裏邊，係啦，其實咧佢個小冊子好多啲好得意嘅問題嘅。吓，第一個就話 What is Freemasonry？ 什麼是共濟會啊？歷史啊嗰啲啊，係啊。Is Freemasonry a secret society？係啦，共濟會係咪一個神秘組織？喂，仲唔係一個神秘組織？咁佢點答咧？佢話唔係，佢所謂嘅神秘即係呢個字 secret 咧，只不過係 keep 住啲儀式上嘅傳統咁解嘅啫。係啦，即係一個代名詞嚟嘅。係啦，即係就唔係真係你諗到咁 secret 嘅。係啦，佢係咁樣答。咁宗教就講過啦，歡迎任何唔同宗教嘅背景過嚟嘅。係，你又擺聖經，最尾佢 OK 好得意，係啊。嗱，我成日都有個問題喺個腦入邊諗嘅吓，即係尤其當我越係聽你咁樣講澳洲啦，因為小弟以前打工嘅年代咧，嗰間公司都係一間澳洲嘅公司嚟，咁甚至啲老闆都係澳洲入邊嘅一啲重要嘅人啦吓，都幾重要嘅人。
咁我就喺度牽涉到我諗一樣嘢咧，就係其實究竟共濟會唔會有一啲分會？嗱，你而家有咁多小冊子啊，我就立下眼，有啲小冊子就係話點解共濟會冇女會員啊？嗰啲咁樣嘅嘢咧，其實佢有冇咁樣點樣答過咧？有兩樣嘢都答過，即係首先答咗你嗰個係個咪好成功嘅商人，或者可能係共濟會 background 咧，呢個絕對唔出奇。係即係小弟有一次工作嘅時候咧，即係都同其他公司人傾偈啦。佢見到我個心口上面嗰個牌啊，係即刻俾個 job 你做，係啊好啊，佢就話好熟喎，我爹哋都係呢個會㗎。佢話不過冇乜嘢嘅，social 下咁樣我有咩 big secret 嗰啲話，我又冇覺喎。佢話即係其實唔出奇。你睇翻好多電影咧，係都講到其實喺以前咧，稍為少少名氣或者稍為你有少少影響力啊，係啦，其實都參加嗰陣時嘅共濟會嘅呢個 event 嗰啲啊。其實你睇翻一套電影更加係邊套電影啊？你 Toast 係 Toast 多士啊 Toast 咁嗰度係講啲咩咧？其實傳記嚟嘅，英國好出名嘅廚師。佢以前點樣由一個細路仔到一個廚師嘅生涯咧？咁唔關事咁講到佢佢阿爸係唔記得咗做啲咩，係共濟會嘅，咁啊就帶埋佢成家人去食飯咁，成扎人就係共濟會咁樣。唔出奇呢啲事。係 OK， 就我問個問題啦，點解冇女會員咧？就唔係淨係講緊香港啦，就全世界啊。佢有答過噶，佢就話因為呢個係一個兄弟會嚟嘅，以前即係開創嗰時係兄弟會，係啦。咁啊 keep 翻呢個傳統咧，我哋都會繼續咁做，因為佢話如果由而家開始再轉例吸收新嘅女會員嘅話咧，會導致佢哋嘅運作上好麻煩，即係可能好多一大堆工作咁樣，係有少少行咯，我覺得即係話太多工作量啊，我哋就唔會去轉章程啦咁樣。即係其實就咁講句。咁但係實質上就當然又唔係啦，即係點解話 yes no 又係又唔係？因為有另外一本小冊子咧就好得意，好貼心噶，澳洲共濟會。嗱，之前就話有一啲雜誌可以俾你睇啊，期刊啊，一啲小冊子就俾啲局外人睇啦。咁有一個小冊子專門俾啲你好有心入去共濟會咩？但係又驚我有老婆噶咯。咁點噶？佢話究竟共濟會會員嘅 partner 伴侶應該係點噶？或者會配偶係啊？咁又出咗小冊子，好得意噶。咁但係佢講咩咧？即係都有女會員咁樣啊？嗱，逐步講，首先講。身為一個 partner 先，佢唔會佔你去太多時間嘅，即係佢驚嗰啲女仔話，你參加啲神秘組織之後就你個人變咗神人化，就唔理屋企啊，就花咗好多時間去嗰個組織度咁，又唔同我講得啲嘢，佢就咁拆解呢樣嘢，唔係，即係話總之唔使驚，你老公唔會花好多時間喺個會做嘅啫，係啦，咁另外就話，如果你好有心都係要入呢個組織嘅話咧，係我哋共濟會係有兩個組織咧，係俾呢個婦女，咩叫婦女啊？女性咧嚟入嘅即係分會嚟嘅咯，嗰啲你可以講分會嗱。如果大家咧去呢個Google 嗰度咧，如果揾一個共濟會嘅圖案或者即係撳圖片搜尋嗰時咧，你經過階級咁嘅嗱，我形容俾大家知啦。嗰個圖就叫做 The Structure of Freemasonry， 係啦。咁咧就係一個樓梯級咁樣啦，咁就有好多人咁樣就企咗喺個樓梯級上高咁啊，三級啊，係啦，咁樣嗰啲圖咧，咁跟住中間有個圓拱門啊，咁嗰啲啦。咁咧個拱門下面咧，喂有女人嘅，拱門嗰幾個咧，你睇下下面係啲咩？如果譯翻做中文嘅話，就叫同盟組織啊。係咁咧，入面有幾個咧，我可以讀埋就叫 Order of the Eastern Star。咁中文就叫，我自己譯嘅啫，因為佢冇一個中文就叫東方之星啦。我咁講。係。另外有一個咧 ，Rainbow Girls。嗱 ，Rainbow 個就係女青年嘅。女青嗱係呢個又爆咗少少。其實除咗婦女會之外，仲有少年會添嘅。OK。嗱，另外有一個就得意啲，就叫 Order of Amaranth。係。你呢幅圖裏面冇嘅，但 Order of Amaranth 咧，我為咗呢個節目咧，我嘗試諗一個好靚嘅名啊，但係冇辦法諗唔到，因為點解咧 ？Amaranth 係一個植物嚟嘅，係講就好型嘅，就如果花語裏面就叫never fading 啊，即係話一個不凋或者不謝嘅花咁啊，咁嚟形容，因為佢掹完之後都可以 keep 住好 fresh 好新鮮。係。但其實中文咧就叫莧菜。即係我甚至俾一個好型嘅名俾佢，但係好難啊！係莧菜會啦，咁個莧菜會個 logo 咧就係一個皇冠啦，係有棵莧菜喺度啦，莧菜就圍住啦，隔籬有把劍咁樣插住咁樣，係咁呢個 Eastern Star 東方之星咧，就係大家最熟悉一個五芒星，五芒星係咁咧，五芒星側邊咧分別咧就係用咗聖經入面一啲好偉大嘅女性嚟代表嘅，好得意啦！頭先又話唔刻意啊啲咩宗教，而家又講咁入邊我可以講埋啊。如果用英文就叫 Ada、Ruth、Esther、Martha 同埋 Erica， 即係中文就係
亞大啊、路德啊，即係嗰啲聖經人物嚟嘅。係啦，咁入邊有啲代表咗唔同，因為佢哋嘅古仔代表咗可能即係佢有個象徵啊，可能有啲係代表友情啊，有啲代表偉大啊，有啲代表好運啊，有啲代表女性當家、女性嘅主，因為點解咧？嗰個女性咧喺聖經入面係負責一家嘅生計嘅。哦 OK， 即係類似有啲咁嘅象徵意義喺度。係就喺個5粒星嘅角嗰度，咁就寫咗啲名喺度。然後個五芒星嚟面最好得意講，睇翻個 logo 嘅話咧，係即係我越睇越呢個其實好多嘢揾。佢講到話入面咁純粹話一個婦女會啦，不如我哋講下個婦女點樣入啦吓。好簡單，18歲以上，你嘅直屬親係或者你嘅伴侶係共濟會就入得啦。即係如果唔係就唔得噶啦。Sorry， 唔得，係啦。而嗰個伴侶即係個男性咧都可以入㗎。咩一個男性都可以入？即係個婦女嗰個共濟會？係啊。咁咩？因為其實牽涉到兩個歷史，尤其是嗰個 The Order of Amaret， 即係個現賽會咧。其實佢又係借名借翻嚟噶。係。其實以前係瑞典咧一個女王，係佢6歲啊上位咁嘅。吓 ，Christina 咁樣。咁咧佢嗰陣時喺佢個嗰個地方度咧就做咗個會，嗰個會咧就叫 Order of the Amaret for the Ladies and Knights of her Royal Court。咁長即係話先咩意思咧？喺佢嘅地方裏面，佢嘅 court 啦，我都唔知點譯噶。女性及騎士嘅現賽會咯，即係類似咁樣啦。OK， 即係我咁樣笑，我唔係取笑佢嘅名，不過真係譯翻做中文做現賽咧，係幾好笑嘅一樣嘢。個花語又好靚嘅，係不凋謝，即係唔會甩色啊，即係可能形容個女性嘅嗰個即係青春啊，即係一路都美豔落去。因為嗰個會都係，嗰個會都嘗試話，其實有個到點解最尾都 keep 住咧，就係都係紀念翻呢個 Christina， 佢好靚。係啦，咁樣。嗱，我再睇翻呢個圖像，我見有啲咩 Daughters of the Nile 係嘛？嗱 ，Daughters of the Nile 就係另外呢個又牽涉到另外一樣嘢，我哋略講少少啊，就係其他非白人係其中一個共濟會嘅分支嚟嘅，但係俾女性嘅。咁嗰個 Nile of 嗰個咧就係 for 呢個會嘅女性伴侶，就係咁分嘅。呢個會嘅女性伴侶就係你隔籬呢個。所以令佢啲裝出去啲奇奇怪怪。係啦，中東嗰一面。係，仲有咩 Job Daughters 啦。嗱，呢兩個係得意啲嘅。如果你未夠18歲咧，你係12至21歲嘅話咧，就可以 join 嗰啲少年團啦。但係亦都要個父親係要共濟會先 join 到嘅。係啦，就唔係你求其入去一個小妹妹入去。其實佢係咁樣分㗎。你少年團入咗去之後啦，佢話18至21歲啊嘛，到18歲之後，假設你真係好有心去啦，咁就入面就係嗰個 The Order of Eastern Star，東方之星嗰度。咁入面會仲有再分嘅，再上去咧就係The Queens of the South，再上去咧先至係 Order of the Amaret， 即係現賽會咁樣。係啦，即係都係一級級咁上。係啊，呢個就係近期先改嘅，近呢100年先改嘅。哦，因為呢兩個會成日都喺美國咧一個人 Morris 咧創立咁啊，另外一個咧 McCoy 咧就係做呢個 The Order of Amaret， 佢冇話做嘅，即係佢攞呢個名，就綜合咗其他啲儀式啊嗰啲咧咁推行咁樣。即係入邊其實都分好多唔同嘅支部。佢分支之餘要分等級咯，即係你以為一樣啦，但係有時係譬如話以前咁樣，你要入咗東方之星先，之後再升上去變咗現賽會咁樣。咁即係其實而家你咁講，再細啲嗰啲可能係女童軍，有可能啊，或者可能少年團嘅咧，真係唔知啊。嗱，因為之前咪講過對同童軍好有 close relationship 噶嘛，好有 close relationship。咁會唔會？即係可能童軍亦都係，可能呢個就係再細個啲 open 啲係啦，係啦，你已經可以入去做童軍啦。因為嗰陣時佢哋話做童軍，你個 logo 啦，其實個 logo 都係，即係呢張圖入邊都揾到噶嘛。呢個 logo 好似係啊，喺呢個 Scottish Rite 嗰邊係有噶嘛，即係嗰個，因為好似共濟會就分兩邊噶嘛，一邊就係 York，一邊就係 Scottish 啊嘛。我哋解釋下咩叫 York 同 Scottish 個分別係咩先？如果用籠統啲講啦吓，籠統啲，入面咧有2個分支嘅。咁傳言話有一批咧就繼承於聖殿騎士團嘅，係唔好話繼承於，即係聖殿騎士被毀咗之後就融入咗去共濟會呢度 ，Go Underground 繼續從事佢哋要做嘅事咁樣。係咁嗰邊就係 York 嗰邊，係所以睇翻 York 嗰邊最高第33層咪 Knight Templar 咯。哦，同埋佢下面好多咧都係用 Knight 啊、Temple 啊呢啲咁嘅字嚟命名。係呢個有機會我哋可以講一講，呢個就好係啦。咁但係 Scottish 嗰邊就係英國嗰邊噶啦。
係啊，因為正式有文獻記載咧，係喺 Scotland 啊，蘇格蘭嗰度。蘇格蘭，其實再講多翻少少，你睇翻下面嗰啲青年團咧，係嗱，和路迪士尼個阿哥咧，其實係呢個 Order of Demolay 嘅。哦，係啊，佢係呢度嘅 member 嚟嘅，即係咪傳言咧，咪話個和路迪士尼入面其實有個 Club 33嘅，你有冇聽過？係啊，聽過，係啊。咁啊，有啲人講，和路迪士尼同埋佢阿哥 Roy 迪士尼其實係兩個嘅。有個就真係入咗嘅，有個就入咗一個少年團咁。哦，嗱，咁就更加解釋得到點解有啲人講啊，唔係我講啊，點解有啲人講話和路迪士尼亦都係其中一個工具，係將一啲信息散出去嘅工具啦。唔出奇，你睇翻有啲片段咧，有啲人好中意剪噶嘛。吓，佢應該有一輯用電腦做嘅呢個和路迪士尼嗰啲教學片啊。吓。即係用 CG 做噶啦，無端端我唔記得入面其中一個角色，我唔記得係狗嘅角色，唔知咩狗啊？我迪士尼唔係好熟。攞塊滑板一掀開咧，係個 OCNI 嚟。哦，係啊，佢有心無意就特登就搏你唔覺咁，就彈出嚟俾你睇睇咁樣。係啊，OK 幾過癮啦。嗱，今集咧即係叫做少少地啦，亦都介紹啊蠍子王俾 MJ13嘅聽眾啦。Eden 就分享咗好多佢去澳洲共濟會總壇睇到嗰啲得意嘅嘢，同埋有啲資料係值得我哋去即係重新去睇睇嘅。同埋時間又唔夠啦，冇辦法啦。係啦，嗱，我哋揾翻你嗰啲相啦，同埋你啲 leaflet，我睇下影幾張相啦。就今集咧就同埋節目一齊出咧，就抌上個討論區嗰度啦。俾啲 Q&A 俾大家，俾啲 Q&A 大家即時睇下啦吓。有興趣就。有啲朋友英文叻嘅就即時翻譯埋出嚟俾其他聽眾朋友一齊。即係好淺白，即係佢特登寫到好淺白同埋好籠統咧，俾一般人係容易接受。因為其實佢個心機有，佢嘅 partner 又接咗，唔係共濟會人又入，同埋佢入面有寫嘅。如果你有開個興趣入嘅話咧，你睇下你身邊有冇共濟會會員啦，冇嘅話咧，你搵個地址或者搵個電話 contact 翻，我哋會有人聯絡你噶啦，咁樣。好玩係啊，可以有啲澳洲嘅朋友可以試下去打。係啦，呢個地址我哋要分享翻俾啲澳洲嘅朋友，有興趣又喺澳洲聽緊 MJ13嘅朋友有興趣想知咧，就可以去呢個總壇個妙思人嗰度睇下啦。咁啊，今日情人節啦，多謝阿 Eden 啦，嘥咗你嘅時間，啱啱講，咁啊上嚟 MJ13同大家分享。嗱，呢個節目咧就又倒數緊季尾啦，咁啊仲有應該咧就仲有下個禮拜咧。咁啊 season break 啦，咁但係下個 season 咧都唔使等好耐，今次應承大家盡早就開啦。咁但係咧下個 season 咧 Eden 都會再上嚟同我哋分享其他一啲神秘組織嘅資料。好嘛？當然啦。好，咁啊今日多謝晒，下個星期就係 season break 前最後一集，下個星期 MJ13見，係咁，拜拜。